師傅，今日亦都係一個好貼地嘅問題啊！係咁有信眾就想請教一下，係佢咧喺信佛之前咧就買咗好多皮褸啊！嗯哼咁啊，而家咧就着上身嘅時候咧，就覺得好內疚啊！咁點算咧？我可能一路着一路覺得都好唔舒服咯。啊哈但係買咗又唔可以唔着喎，啊咁哈佢應該點處理好咧？點辦咧？好啦，咁啊，點解會揀到呢一題嘅咧？又係我哋頭先咧，喺度選擇緊嘅時候咧，就係舉一反三題嚟嘅。嗱，皮褸係啦，咁跟住咧就會係羽絨咯羽絨、喎，係啦，手袋、係啦，手袋、銀包，銀包、因為嗰啲咩鱷魚皮啊，仲有乜皮啊蛇皮啊、蜥蜴皮添啊。？OK，咁就仲有就係酒咯。除咗酒，仲有咧，佢咩之前可能買咗好多嗰啲一罐二罐嗰啲包心刺肚嘅嗰啲可以擺噶嘛，應該又話係你先食嘅係啊，啫唔知咩頭髮菜咁樣，類似頭髮啲啊，又一罐罐嗰啲啊，一個鮑魚啊，咁仲有花膠啊、海參，成個櫃都係，突然間信咗佛，咁點算呢？哇！呢一集好睇啦，係嘛？好啦，咁我首先講咗先。買咗好多皮褸，而家着上身上好內疚。咁其實我就唔應該覺得係會再着噶啦。其實你會覺得好怪嘅，即係你個心係你唔係淨係內疚，你淨係覺得好對唔住嗰個眾生，或者你淨係孭住一位眾生喺身上咁嘅。所以係啦，如果信咗佛嘅。甚至乎係已經持素嘅咧，遇上皮褸應該唔會再着噶啦。咁點算啊？啲人話咁唔着佢都死咗啦，你唔着咪真係等於佢係白死枉死咯。跟住就話同埋咁，如果我送俾人都係入我數噶啦，咁我又何不要自己繼續着呢？係咪先？冇噶，其實死就死咗噶啦。你買嗰下嗰個葉都已經喺度噶啦，咁就唔會話論你着幾多次，然後會着少咗啲葉定係着多咗啲葉嘅。反而就係話你唔再着啦。你心裏邊係覺得，唉，其實嗰陣時唔識啊，成日都講無明無知咧係好可怕噶嘛。以前唔識做咗一個咁嘅業，希望我而家日後多啲做善事啊、誦經啊、持咒念佛回向啊，希望呢一位眾生可以早日超升啦。做動物都好無奈嘅，無端端俾人射殺咗，仲要攞埋你啲皮嚟做衫，咁你咪一個好好嘅處理咯。咁所以其實嗰個心態就係你唔再忍心啊，去披上眾生嘅皮。咁呢個係一個應該會有嘅比較正確嘅心態。咁啊皮褸我哋處理咗啦，羽絨一樣啦。呢度我哋先要講，我哋最近呢遇上一個嘅好偶然嘅，遇上一件嘅背心。咁然後咧就無論係話嗰個暖度啦、顏色啦，都好適合嘅。咁我哋第一樣嘢就係一定係問嗰個店員啦，係咪羽絨嚟㗎？咁但係咧點解我哋會話信咗佛啊，或者係佛弟子啊、持五戒啊等等啊、菩薩戒唔會再着羽絨咧？因為今時今日其實大家都好知道嘅，原來咧羽絨咧去掹佢咧唔使殺佢嘅，但係你掹佢啲毛咧佢會掹損啊，佢會痛。咁所以咧就信佛學佛或者持不殺生戒等等嘅咧，都唔會再着羽絨，係呢個原因。咁當我哋去問個店員就係咪羽絨嚟㗎？佢話唔係，咁平邊有羽絨俾你啊？面嚟㗎，哇！我哋淨咧嗰對眼咧係 bling 一聲發光，好興奮。好平係咪？好200-300蚊啊！係啊，好鬼抵！我哋淨覺得話哇唔係啊嘛，有啲咁樣嘅，仲要係唔係羽絨？個店員仲好驚咧，係死啦！我哋話咗唔係羽絨，佢會唔會唔買？唔係啊！結果我哋真係一人買咗件唔知幾百蚊，淨係當佢棉衲咁樣着。啱啱冬天過咗啦，咁但係就真係好好咯，遇到一件棉嘅質地嘅咁樣嘅背心，又好方便。你知我哋嗰啲衫嗰啲袖好大噶嘛，咁你唔着呢啲咧，你着有袖咧就好論盡咯。咁呢個就羽絨啦。再嚟啦，嗱就係頭先你所講噶，舉一反三，咁全部都一樣。係啦，信咗佛之後，酒又點樣處理咧？喺罐頭鮑魚啊，屋企裏邊擺住喺度嗰啲嘅海參啊、花膠啊等等，又點樣處理咧？咁樣好啦，我哋先講酒先啦。酒咧，其實喺五戒裏邊咧，佢係屬於護戒。即係話你飲酒咧係會亂性，係會容易去犯以上嘅嗰4樣嘢：殺生、偷盜、邪淫、妄語。好啦，但係我哋要知道嘅，有啲人就話咁我飲嗰陣時又唔係亂性啊，以為煮嘢得唔得啊？嗱，要留意嘅咧，喺佛陀喺阿含嘅時候佢有講過嘅，佢話如果你都依然有嗰個味着咧，其實就唔適合。即係你覺得佢依然有酒嗰個香味啊？係啦。咁其實咧又好明白㗎喎。你今日就話我唔係以嚟自己飲嘅，咩炒芥蘭讚啲落去咧，佢腍啲嘅。咁同埋你唔好淨係話腍啲咯。你知唔知道其實用第二啲嘢，用食用梳打佢都腍啲㗎。
有啲人就係佢有香味嘅。係啦，佢其實係貪個香味。好啦，你3日、3個月、5個月，你就話我唔飲嘅，我淨係要佢嘅味嘅啫。咁你聞下香味，其實你好難去叫做可以確保自己唔飲㗎喎。即係你慢慢呢個人嗰個尺度就會越嚟越鬆啊嘛。同埋如果你個思維係咁，你有咁樣諗咧，你即係點解你仲會貪嗰個味咧？係咯。咁你自然就會話飲少少啦，咁細細杯飲兩啖冇嘢㗎，見冇嘢又咁啊飲多少少又冇嘢㗎。你知唔知有啲人係話就問我嗰個問題，佢唔係問呢啲酒啊，即係我唔係飲白蘭地，唔係飲啤酒，飲咩咧？飲養命酒，開埋個名都唔怕啦。哦，咁啊又有一補身個嘅藉口就係補身。咁你補身可以飲第二樣嘢嘅啫，係咪先？咁所以其實係冇㗎。咁啲人就係話咁我自己唔用，咁我送俾人，咁咪害其他眾生，係㗎。所以我曾經聽過有一個信徒，我真係聽嘅啫嚇。佢咧就受5戒之前嘅嗰晚咧，佢仲剩翻幾箱紅酒，佢就話啦，將佢全部倒晒落去馬桶咯。佢話佢用唔同嘅方法去玩喎。第一咧就係要嚟咩啊？就咁倒落去，即係就咁倒落馬桶，然後撳水。佢話後尾都倒下滿啦，就倒落去嗰個水箱嗰度，再撳出嚟就變成紅酒咁嘅色。咁有啲人就會覺得話，咁咪嘥晒啲嘢咯。其實你唔飲係咪可以有其他用途嘅？清潔上邊得唔得㗎？酒精我又唔知喎。都唔會啊，因為你紅色啊嘛，你唔同消毒藥水嗰啲酒精啊嘛，你冇攞嚟哦冇理由攞嚟抹嘢嘅。你首先抹完條布都已經又要再清潔啦。係咯，所以你應該唔啱問法師，法師唔會叫你又倒啊，但係咧又飲啊，又送人，呢啲全部都唔係我哋選擇嘅嗰個項目嚟嘅。唔會嘥呢個咧，都係真係其實冇得講話嘥唔嘥嘅，因為都聽過咧有啲人譬如佢係本身係食素嘅，咁但係佢去可能啲餐廳咧就叫炒嘢酒肉啦，咁佢就俾咗照俾你，都有聽講話，咁佢都煮咗出嚟啦，我又唔好嘥我食咗佢啦，咁但係其實你本身係持素嘅，點會食咗嗰啲嘢去咧？係咯。係咯，其實呢件事唔可以用嘥呢個字，咁就照飲同埋照食咯。嗱，酒點解我頭先都花咗一啲嘅篇幅去講咧？即係佢唔會有酒鬼啊喺度噶嘛，即係唔會有個眾生喺度噶嘛。咁但係你話唔係喎，剩翻有鮑魚咁啊，一隻鮑魚企喺你隔離啦。魚肚啊嘛，即係花膠係魚肚，咁一條魚喺你隔離啦，咁海參又喺你隔離啦。咁所以其實佢係另外一個故事嚟，你就唔可以話就咁話我送人，咁送人就唔得啦。送人即係你自己唔殺生，你令到人哋殺生啊嘛，咁所以第一樣嘢就係你都真係真心慚愧去同嗰個嘅海參啊、鮑魚啊、花膠啊，仲有咩海味啊、蠔豉啊嗰啲各樣咧，就同佢哋懺悔啦。咁當日自己無知買咗，咁其實係原來係眾生肉嚟嘅，唔應該嘅，就同佢哋懺悔。咁但係就我哋都真係絕對唔會建議你再送俾親友食咯，因為你唔食，你叫眾生。即係叫其他親友走去食眾生，咁佢哋就結惡緣，咁呢件事我哋就絕對唔主張啦。咁故此就你唔好成日都話好似頭先你嗰個 story 啫嘛，喺餐廳我明明叫咗佢走肉嘅，佢冇走到，咁啊朋友話唔好嘥啦，佢食埋呢個係佢自己選擇，但係你咧就特登你嗌唔走。即係你冇嗌到要走嘢，然後就覺得好唔抵嘅。我件扒俾埋佢，我都覺得抵啲，因為佢又唔會扣翻錢。咁呢一種心態其實咧，嗰個眾生即係被殺害嘅眾生，佢就會同你或者同你嘅親友結咗惡緣。咁呢件事我哋都係唔鼓勵嘅。咁所以就唔好打算要送人，亦都唔好話覺得嘥唔嘥啦。因為其實係有個因果喺度嘅。你只能夠就講當日嘅自己嘅業障無知，而導致到你行咗賣嗰步。咁其餘嘅咁你就真係要去自誠心去同嗰個眾生去懺悔啊，然後大家解冤釋結咯。咁所以就唔好淨係話內疚就算，跟住繼續着啊，或者內疚就算繼續食，呢件事係我哋都唔贊成嘅。係。好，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到呢一度啦，下星期再見啦。好啦，拜拜。